我哋今日可以示範一個逆齡嘅薑黃肉桂生機奶，咁就好似出邊你食到啲好似 Starbucks 嗰啲好似 latte 嗰種嘅mocha 嗰種嘅質地嘅效果嘅，好簡單嘅材料啦，有呢一個薑黃粉、紅薑黃粉，咁我哋綠野林有得賣嘅，咁啊為咗方便大家可以平時帶出街啊，或者喺公司啊自己攞嚟一包包啦，獨立包裝嘅。咁呢個就係我哋嘅可嘅有機嘅朱古力粉啦，同埋呢一個肉桂粉，係好簡單嘅材料。肉桂粉、朱古力粉同埋呢個薑黃粉，哇，好有啲好似好 cream 啊，有奶嘅效果咧，就係用椰子油，呢個椰子油。咁甜味係用咩咧？甜味咧，我哋有兩種嘅。如果你想甜啲咧，就用椰棗；如果有啲人冇中意咁甜嘅，咁就用椰子花糖。椰子花糖咧就用2湯羹就 OK 噶啦。如果椰棗就2粒就可以做到好甜嘅。中意加一啲橙皮嘅，呢個係可加可不加，因為加橙皮咧增加成個嗰個飲品嘅香味啦，嗰個層次豐富、口感豐富嘅。咁同埋做埋一個 cream 嘅效果咧，就係叫做腰果啦。但係呢個腰果咧就係份量咧就係一個量杯啦，大概300毫升嘅量杯。咁咧300毫升量杯之後咧，你涼咗之後咧就要吹芽嘅。咁呢個嘅腰果大概2至3個鐘，咁就 OK 噶啦。將所有嘢已經準備好啦。首先我哋擺咩咧？就擺腰果啦，呢一個。咁呢個份量嚟講咧都係好多嘅。我哋做呢個係大概可以10至8至10個人食嘅。跟住我哋就加呢個椰子油，1湯羹就夠啦。咁我今日就想甜啲，我就加椰棗，去咗核嘅椰棗2粒。好，咁我哋就加呢一個肉桂粉啦，2湯羹。跟住再加薑黃粉啦。薑黃粉咧，我哋咧就唔需要加太多，加太多會苦噶。咁加1茶匙，1茶匙就等於呢度5包。1包就1克啊嘛，5包就1茶匙。好，跟住我哋都係加2湯羹嘅朱古力粉，呢個係可朱古力粉。好，咁所有都加咗落去啦，會加啲係40度嘅1000毫升嘅水啦。橙皮都加埋落去啦，呢度橙皮。你中意香啲就加多啲咯，冇所謂，呢啲都係。我就中意香啲就加一點。咁我哋逐少少加先。好，咁我哋用呢個高速嘅攪拌器啦，由低速慢慢加大呢個速度。好，大概分零鐘就 OK 啦，可以加多啲水。簡單又快嘅一杯嘅朱古力奶就可以啦，呢個逆齡薑黃奶。好，我哋試下個味先。OK，咁我可以試下呢個比較結身啲。